我出食緊藥啊！都冇味嘅。冇味嘅嗰樣，冇味嘅，完全冇味。旁邊有別的主播也在試零食哦。俾你睇下我個頭髮幾大，我頭髮幾大。前一粒最大嘅糖。好細粒啫嘛，我幫你遮住佢。你望下，我幫你遮住佢。我可以咁解啦。外邊有美食主播在使用。就個一粒。唔可以。你食一半唔食一半嘅？你咁奇怪嘅？只有個車，唔可以。又點解要佢執翻去？你掉嘅喎？你唔係你得翻嘅咩？你咬掉啊！你又掉。我哋食邊粒？嗰個即係呢個。包包。你叫咩名啊？你嗰個 YouTube 名？我好似我唔記得 Emma 咯，我幫你 search。OK， 大家上網搜 search Emma。殺死你咧？你咧？你 YouTube 啊？我冇 YouTube 咋。佢好快整㗎嘛，照整一個，照除。用 YouTube 啊？嚇？點解啊？冇得解。哇！喂！乜啊？我而家好似個卡啊！唔好搶我視頻效果啊！哇！不過我搶你啲嘢食。喂！唔好啊！賠我5蚊。你都冇講過。我有講過。加盤。而家乜而家啊？我而家唔知係邊。你唔知係邊？大家希望你哋死咗。你真係要發呢條視頻咩？係啊。你唔驚遭殃啊？唔驚啊！嚇！你死鬼！對啊。我們這邊呢，來重述一下像我們這個小小的老都冇味。冇味。我死啊！等我俾你，你自己買一個慢慢試咯。咩啊？我喺邊度？你我俾一個睇，你全部一齊一個食，覺唔覺得好？我去買啲嘢食啊！你咁細嗰啲小朋友唔見晒咩？佢走咗啦！我去買啲嘢食，你去唔去啊？我去買咩啊？咩嘢？我仲有好似8蚊錢啊！呢個叫佢用晒你啲錢啊！我度冇，我自己用晒。你去唔去買嘢？冇錢啊！買咩啫？我幫你買。係啦，快啲執嘢啊！我仲係個 wake up。聽我教你正確嘅用法，一隻牙齒。阿蕭佢就殺死我啦！